我唔知你想食珍寶珠啊，定係我要珍寶船啊？舊年佔領行動期間，因為打正旗號反佔旺嘅光頭周，靠惡形惡相而成名。雨傘運動1週年當晚，佢重返旺角，並且認為街坊對佢嘅感覺係屬於正面。善意，其實我就成日都喺呢個區域咧出入，呢個係無可防非嘅。咁點解會多咗有啲其實我係之前唔識嘅，都間唔中有啲嘢，即係咩啊？即係可能撞到啊，會傾下偈啊，講下，其實同市民一樣打招呼或者傾下啦其實我唔覺得我有啲乜嘢壞處咯。不過就觀察所見，佢口中講嘅善意街坊唔算好多，但係挑機者可以話係一浪接一浪。係啊，其實你呢啲我可以話都1年前都有咁噶啦，1年前都有咁噶啦，呢啲咧就叫做擾民啦，知唔知擾民咩意思啊？樓上住嗰啲最慘喎，就會俾你嘈到咧我唔知你想食珍寶珠啊，定係我要珍寶船啊？你如果咁樣，你會唔會？你成日唱歌咁啦，擾民。而家一個禮拜先有啫，你知啊？日日都有啊，擾民。中國先民嘅政策。你話一人一票，好啦，我可以話俾你知，喺當時嘅中英談判嗰陣時，英國政府同中國政府佢哋落定嘅分嘅就係話，邊個領導人邊個話事就點樣去選。街坊傾偈變成街頭論政，而佢口中善意嘅街坊並冇出現，相反圍攻佢嘅人仲越嚟越多。而家見到啲八仔喺度亂晒龍，係咪啊？689話超型啊，你信唔信啊？三權之上啊，你同唔同意啊？你同唔同意先？講法係咪？咩個人講法？你有冇中聯辦張曉明講㗎？唔係我講㗎，佢超型啊，佢憑你超型啊？行政機關佢超型，立法機關佢啦。立法院嗰度一開啊，中產法庭一開啊，咪叫你全部企翻起身嗰度迎接法官啊，馬道立落嚟，超型超條毛咩？雖然光頭周否認自己係過街老鼠，但係企喺旺角街頭一陣，就已經引嚟無數人圍攻，最後更加要警員護送佢離開西洋菜南街。